Hello， 大家好 ，Jessica 有一排冇見大家啦。咁你哋估下我最近去咗邊度呢？見到呢一個格局就知道係台灣嘅夜市嚟啦。而我呢，實在係俾一條好長嘅龍吸引住，原來係人氣地瓜球檔。話說我都有好多年冇嚟過台灣啦，之前從來都未見過有地瓜球呢樣嘢，點知一係唔食，一食就難忘。大家見唔見到檔主有個超巨型嘅大油鑊啊？入邊啲地瓜球真係冇誇張噶，喺呢啲油海入邊翻滾，好似係一啲炸物嘅泡泡肉咁樣。你睇下個檔主，佢仲有一個超巨大嘅瀝添啊！每撳一下個瀝，啲地瓜球就會大1倍，就係咁樣樣，撳多幾撳，啲地瓜球就由地瓜粒變成地瓜球啦。淨係睇佢炸地瓜球就已經好療癒啦。我今次揀咗個紫菜味嘅，真係誠意推介啊！外脆內軟，咬落去仲好彈牙添。蒲咗2晚嘅台灣夜市，我嘅最愛夜市小食都係呢個地瓜球啦。好啦，嚟一個地瓜球揮手區先，同我一樣都係首選地瓜球嘅話，請留言揮手話我知。其他人你哋嘅台灣夜市首選小食又係啲乜嘢呢？不如留個言交換資訊啦。